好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節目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咧，咁啊知道我哋一定係做呢啲評測啦。咁啊，原本咧我就約咗一位 model 啊，就係 Julia， 但係因為咧被隔離啊，咁啊我就邀請咗佢嘅朋友咧，咁啊遠道由日本咧嚟幫我哋去做呢個評測嘅，自我介紹一下。Hello 你好，我係 Iris。係啦，講廣東話嘅。係啦，廣東話最好。係啦。 Hello 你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最主要就做咩咧？咁啊，Sigma咧出咗3支鏡就俾富士，咁你知我富士打手嚟噶嘛？咁啊打佢啦，今日好唔好？咁好天，終於好天啦，唔係大風落雨啦。好啦，咁落嚟咧，我就俾大家睇下咧，包括啦16啦、30啦同埋56mm 啦3支鏡咧個視覺嘅分別咧會係點咯喎？咁3支咧都係 APS-C 嘅鏡頭啦，咁啊機身上邊咧都係冇光圈環咧，係用電子咧控制光圈嘅喎，咁啊要喺機身度去控制啦。咁落嚟咧，我哋就首先咧就試咗16mm 咧呢個鏡頭咧，睇下個視覺效果會係點啦。其實咧，我真係好少用啲咁歪嘅鏡嚟影，因為佢16mm即係等於24咧，即係其實我比較少用，即係做嘢就用多，唔係好識影，我都而家揣摩緊。如果我有3部富士，我就唔使咁換啦。每次咧做幾支鏡嘅評測咧，真係覺得好難搞，下下要換鏡。如果我3部 XT4 咪好咯，插晒上去孭晒上身，咁就唔使換嚟換去。有冇人可以 sponsor 俾我啊？好啦，咁而家就試一試咧30mm 呢個鏡頭嘅視覺效果咧，睇下會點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用56mm 呢支咧嚟影一啲相咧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哋以下落嚟就試下呢3支鏡分別嘅最近對焦距離啦。咁首先試16mm先。咁咧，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25cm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大概咧係呢個位度咧就係最近嘅對焦距離啦。咁跟住落嚟咧就試呢個30mm嘅呢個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啦。咁而佢嘅最近對焦距離都係30mm， 喂30cm。咁我哋睇下啦，大概咧。係呢個位置左右啦，就已經係一個最近嘅效果啦。咁最後就試埋56mm咧呢支嘅最近對焦距離啦。咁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就係50cm，咁大概咧係呢個位度啦。咁啊影朵花，咁啊呢個咧就係最近嘅對焦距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就試下16mm 呢支鏡頭嘅 AFC 人眼追焦嗰個追焦效果啦。咁啊 ，Iris 可以喐下，左右喐下先，係啦，可以轉圈，哇，
同 Julia 一樣嘅。即係褪後啦，試下睇下去到幾遠先。誒，哇，都幾犀利喎！去到咁遠都，誒開始甩啦。去翻前啦，睇下可以。係啦，可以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呢支鏡頭嘅追焦效果啦。好啦，我哋就試下咧16mm AFS 單點對焦嘅效果啦。咁啊對 Iris 啦，對後邊啦，再對翻佢。咁你見到咧嗰個速度咧都係唔錯啦，都幾準嘅，同埋咧都幾靜。好啦，再落嚟咧就試下咧30mm 嘅 AFC 人眼追焦啦，係啦，咁啊又係啦 ，Iris 可以喐下啦，左右喐下，轉個圈，好，褪後睇下，係啦，差唔多啦，可以左右喐下，係啦，可以行翻前，咁呢個咧就係30mm 咧呢個焦段嘅效果啦。好啦，我再試下咧，就係30mm 焦段嘅 AFS 單點對焦嘅效果啦。咁啊對 Iris 啦，再對後邊啦，遠嘅地方去到近，近嘅地方去到遠。咁我對焦速度咧都係非常之快嘅。好啦，落嚟就試埋咧56mm 呢支嘅 AFC 人眼追焦啦，係啦，可以喐下 Iris， 係啦，左右喐下，轉圈，誒會甩咗啦。咁我哋再試下褪後睇下先。係啊，褪後啱，係啊，係啦，轉個圈睇下。好啦，我哋去翻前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56mm 嘅效果啦。咁啊，最後我哋試埋咧56mm AFS 單點對焦嘅效果啦。咁啊，對後邊啦，對 Iris， 對後邊，再對翻 Iris， 係啦。咁啊，速度都唔錯，係啊。咁呢個咧就係呢支鏡頭嘅單點對焦嘅效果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Andy 啊，我想問咧，你用咗呢3支啦，你最中意係邊支啊？如果今日呢個環境嚟講咧，影咧，我幾中意56呢支，因為第一佢嗰個壓縮感係最勁啦。咁影人像其實大光圈咧個效果唔錯，同埋咧我覺得佢好細支啊，即係好靈活啊去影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以今日嚟講咧，56我係覺得係最好用嘅。平時其實我可能會覺得30，因為等候差唔多係50啊嘛。咁但係佢個光圈咧，相對於呢個嚟講咧，個壓縮感冇咁勁，咁我會揀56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個對住一個光源逆光，睇下嗰個 flare 咧會唔會有出現咯喎。咁啊好啦，首先試16先，咁啊16咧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佢都會有，咁好得意喎！佢個 flare 咧係白白地色嘅，就唔係話啲好黃啊或者好綠嘅效果嘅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就試30mm 啦，咁大家咧都會睇到咧，都會有一個光控喺度啦。咁呢個咧就係30嘅效果啦。最後就試埋咧56啦。咁因為其實我哋呢個咧都好極端嘅測試啦，因為對正一個咁強嘅光源。咁所以都會有少啲控啦，咁啊未至於有啲咧好勁嘅耀斑啊，即係一個圈咧幾個圈嗰啲咧，咁佢啲老鏡嘅 feel 咧佢就冇嘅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咧大家都睇咗一啲關於啦喺3支鏡頭嘅速度方面啦，同埋唔同焦段咧嗰一啲影像效果係點咯喎。咁而家我哋咧就睇下究竟呢3支鏡啦，大家可以點樣選擇啦？對比下原廠鏡咧，大家咧嗰個嘅規格啊有咩唔同咧？咁等大家咧可以選擇翻一啲最啱嘅鏡頭咧，係俾自己咯。咁首先咧我就講下啦，呢3支鏡頭一啲共通嘅一啲嘅規格上嘅嘢先。嗱，3支鏡頭咧佢都係有9片光圈葉，所以咧喺佢嘅嗰個散景方面咧，個波咧都會比較圓嘅喎。咁而咧佢哋嘅 coating 咧，咁啊都用咗Sigma一個叫 Super Multi Layer coating。咁啊對於喺抗 flare 逆光嘅環境裏邊咧，佢都做咗一個唔錯嘅效果啦。咁另外啦，3支鏡頭亦都有呢個防塵防水滴嘅，咁啊喺一啲嘅可能毛雨啊或者雪啊或者一啲嘅潮濕環境咧都會用，都唔怕話去整濕啦。咁另外啦，3支鏡頭咧都係冇呢個咧實體嘅光圈環啦，都係用呢個電子光圈控制嘅。咁有咩唔好處咧？就係如果有啲富士嘅機佢比較少轉盤嘅話咧，咁你就要取捨究竟用咩轉盤去做啦。或者亦都好似我習慣咗用富士鏡有光圈環扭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咧好似唔係咁順手啦。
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啦，咁啊，佢哋都係全部都係用呢個步進摩打啦，咁所以喺對焦速度啦，咁啊都會比較快啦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喺拍片方面咧係非常之靜，基本上都係冇聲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如果係對於拍片嘅朋友咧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再講下咧每支鏡呢一啲嘅分別啦，同埋咧對比於原廠鏡咧係有咩嘅唔同啦。咁嗱，16呢支咧，咁啊等效24啦，咁啊比較歪啦。咁啊佢嘅鏡身咧，其實佢比富士嗰支咧係為之係大支嘅。咁重量方面啦，適馬呢支係405克，富士嗰支咧就係375克啊，反而富士嗰支咧係會輕啲。咁有咩唔同咧？兩支即係唔好計 coding 嗰啲啦。咁啊富士嗰支咧，因為佢其實係未有一個好好嘅更新，未有一個最快嘅即係最新嘅更新啦。咁而佢咧係冇 LM 線性摩打嘅。咁而呢支反而有步進摩打咧，咁應該對焦速度呢支係快啲。咁而防塵防水滴兩支都有。咁啊，大家取決於我諗最後應該都會係價錢方面咧而去選擇啦。再落嚟咧就係適馬呢支30啦嗱，基本上咧30咧就喺即係富士嘅所有嘅鏡裏邊嚟講咧就冇呢個焦段嘢。咁近次嘅話咧就係最新嗰支33啦。嗱，咁如果講咧喺外形上咧，呢支佢係細過富士33我知嘅。咁另外啦，重量方面啦，咁啊富士嗰支咧佢係375克，而適馬呢支咧係275克，咁佢就真係輕過啦。咁啊，等效焦佢係45嘅 mm 啦。咁標準鏡，咁我自己就如果最常用都係呢個焦段嘅啦。咁啊，因為兩支都係一支新鏡頭啦，咁所以咧佢哋都係有防塵防水滴啦，亦都係個對焦摩打都係唔錯嘅。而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用呢啲標準鏡咧，因為有時會影下食物啊、影下啲 product 啊嗰啲㗎。咁最近對焦距離呢樣嘢咧係我好concern嘅一樣嘢嚟嘅。咁兩支咧，包括富士嘅33啦，同佢啦30啦，大家嘅最近對焦距離都最近對焦距離咧都係30 cm， 咁所以其實應該個分別咧反而就唔係好大。咁呢樣嘢我就比較唔怕擔心啦。咁所以又係取決於咩咧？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你個焦段啱啱用啦，同埋價錢方面咧，你係選擇啲咩啦？咁再落嚟咧，就講下咧，我覺得喺三支裏邊，對於我嚟講係比較吸引咧，就係56mm 呢支啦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嘅 size 啦，大家可以睇翻啦，呢支就係56 1.2啦。咁但係因為咧點解冇得同因為富士本身冇56 1.4呢個嘅焦段嘅，咁佢一係就50 1.0。一係就56 1.2，咁你冇理由同51.0比嘅，因為價錢爭好遠啦，又大支好多。咁我同56 1.2啦，咁.2同.4其實光圈爭好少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咧，佢哋兩個 size 咧，其實都爭得遠嘅。咁嗰個重量都會爭唔同啦。咁例如咧，好似適馬呢支嘅話咧，佢係講緊280克，富士呢支咧係405克。嗱，第一樣嘢就係嗰個size 啊，同埋咧嗰個重量咧都有分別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啦，富士呢支咧其實都比較年資比較耐啦，佢亦都冇呢個 LM 線性摩打，亦都冇呢個防塵防水滴嘅。咁但係咧呢兩個喺適馬呢支咧有步進摩打啦，對焦快啲啦，亦都有防塵防水滴啦。咁呢樣嘢已經係優勝過佢。咁另外價錢亦都咧係平過佢 ，size 又細過佢，咁亦都有佢嘅一啲嘅適馬嘅 coating 啦，可以 conveyor 比較現代鏡少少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支咧係咁多支裏邊嚟講咧係比較吸引嘅。咁經過今日嘅測試啦，咁啊首先咧呢三支鏡咧都係工程樣板嚟嘅，咁可能同最終個測試結果咧，即係你真係買到街貨咧，可能有少少唔同，即係包括對焦速度啊、畫質方面。咁但係我初步試過咧，我覺得都幾滿意。咁如果你問我會有啲咩嘅，即係對於呢幾支鏡可能覺得爭少少，第一樣嘢我都係講啦，冇咗光圈環啦。咁但係可能如果有埋光圈環，又要有呢樣各樣嘅話咧，咁可能個價錢就係唔止呢樣嘢㗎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嘅鏡嘅外形，我覺得靚仔嘅。一適馬其實以前我用過佢嘅 Art 鏡啦，其實我以前都擺過落去 GFX 度用，其實我覺得嗰個畫質都幾高。咁而佢哋呢三支係屬於 C 鏡啦，咁啊都係輕便啊、高速啊，畫質都係唔錯。咁我覺得交足功課，咁其實之前都出過 Sony 版，我相信好多人都買咗㗎。咁去到富士，如果仲要有埋富士去 support 佢咧，咁應該喺嗰個配合相機嚟，無論個畫質啊，嗰個嘅變形修正應該都係會比較好啲嘅。頭先都講過啦，對焦速度快啦，比較靜啦，咁呢啲都係 OK 啦。咁唯一我覺得係會即係選唔選擇佢定富士嘅，好睇個價錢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就講下啲關於價錢方面嘅嘢先啦。好
好啦，咁啊講下適馬16先啦。咁啊16其實基本上咧，我自己就比較少用嘅。咁所以咧我自己就如果你問我首選我一定唔會買16。不過今次裏邊佢又冇咗23反而。咁啊如果有埋23啊，可能會好啲。可能佢覺得23同30可能爭得唔遠啦，咁啊冇咗啦。咁16mm呢支啦，咁啊如果喺定價咧，適馬咧係3500蚊啊。其實如果係以大光圈咁嘅價錢幾吸引，因為而家咧你網上見到富士嗰支咧16.1.4咧，佢嘅定價去到7700幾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如果好似我唔係咁常用，又要即係要有一支係傍身，我一定會買呢支咯嚇，因為價錢取勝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啦，我最常用嘅一個標準鏡啦，咁30mm 嗱呢支咧其實又細支啦，咁又現代鏡啦，對焦速度快，咁其實佢唔好計嗰個散景嗰個，你中唔中意話好似舊款嗰個31.4富士嗰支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你同翻33比咧，咁其實呢支都吸引嘅，原因點解咧？佢價錢講緊都係2700蚊啫，咁啊而富士嘅33.1.4咧講緊係要去到6299。咁淨係價錢已經優勝過啦，仲要因為咧其實3支鏡頭咧佢都係made in Japan 嘅，咁有啲可能啲大陸牌子嗰啲咧，其實講緊都要2-3千蚊一支，咁呢個其實我覺得會相對吸引好多咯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30呢支，其實我都會諗住，如果冇其他30啊或者35嘅話咧，呢支我都會考慮嘅。好啦，咁啊又係最後去到56啦。56呢支咧，我係絕對咧我自己咧係會非常之自己個人啊比較推薦，因為講價錢先啦，咁佢就3500蚊，適馬呢支，咁而富士嗰支咧講緊都要7700幾啦，咁大家即係知道街買唔使啦，二手更加唔使啦，但係其實二手個價錢都貴過佢全新嘅，仲要我講緊嗰個3500蚊係佢嘅定價，你又知街買都唔使呢個價啦，咁但係佢嗰個對焦速度啦，同埋有防塵防水滴啦，仲要咁細支咧，我自己覺得係相當吸引嘅。咁同埋因為你 APS-C 啦，你個焦段又會即係等效咗啦，佢等於85啦。咁你其實對於點4嚟講，其實如果有翻係呢個焦段嘅話咧，其實壓縮感會強啲。咁如果你中意影人像，我絕對係建議係呢支首選咯。咁所以3支裏邊嚟講咧，仲有一樣嘢喎，嗱嚟緊有消費券啊嘛。咁消費券有1萬蚊，咁3支加埋咧，如果你真係買齊咧，都係9700蚊，仲有300蚊找，可以買埋 filter 嚇，咁啊非常之即係啱啱好啊！如果你仲諗緊係點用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考慮下呢個配搭啦。咁啊揀呢3支鏡啦，咁好多人都會同原廠鏡比，其中一樣嘢 coating 啦。咁如果你最中意係 EBC coating 係富士，咁嘅基本上你唔使諗嘅。咁但係其實我今日試過佢哋呢3支嘅嗰個適馬嘅 coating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咁如果呢樣嘢係唔影響你考慮嘅，咁我覺得可以選擇下嘅。咁啊適馬啦，一出就已經有3支俾大家揀啦嚇，即係如果唔識揀嘅，唔係小朋友嘅就點啊？Why not both 啦，買晒佢啦。咁但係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我反而仲有一支咧，都係比呢3支咧都係會吸引嘅咧，係邊支咧？佢就係一支18-52.8。咁啊，其實話就話應該會出㗎啦，富士如無意外，因為基本上 Sony 嗰支出咗㗎啦，而家影緊呢支都係18-52.8嚟嘅。咁我覺得呢支咧，咁啊第一樣嘢價錢已經係取勝啦，同埋佢細支好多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就未出嘅，咁啊傳聞話佢應該年尾。咁如果嗰支出嘅時候，我希望咧就可以為大家咧再做一個評測，咁睇下佢就究竟啦嚇出嚟嘅影像質素啊、對焦嗰啲咧各方面係點啦。咁大家可以期待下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評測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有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影片通知。咁啊，如果想了解 Iris 多啲，可以留意下佢嘅 IG， 同埋咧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啦，求 follow 啊。咁我哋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開頭我以為你係日本人嚟㗎。係啊。係啊，點解你識日文嘅？因為我本身係翻緊啲日本相關嘅 PR 工作。原來係咁。而家有冇嘢做啊？有啊，好多 job 做，但係我公司之外，我自己都好想要 job。哦，想要啲咩 job 啊？唔知。求 job。係啊，求秘撈。可唔可以講？要錢。哦，好中意錢嘅，係啊。可唔可以講幾句日文嚟聽下？嚇，講幾句日文。自我介紹。自我介紹。係啊。好難啊啲日文。唔係，即係如果自我介紹嗰啲。哦，求其啦，應該香港人都係咁上下啫。都係咁上下。哦，はじめまして。
こんにちは。哦，我都識喎呢啲。係啊，我咪就話呢啲大家都識。こんにちは。こんにちは，私は Andy です。係啊，完美。完美。可以翻工啦。哦，去翻工啊，好。係你都有會嘅。係啊。